晚上好啊！又到咗床邊故仔講你聽嘅時間。咁今日咧要同大家講一個嚟自呢個俄羅斯嘅童話故事。咁由呢個普希金嘅文學作家去寫嘅個故仔，叫做《漁夫和金魚的故事》。咁咧個故事就係咁樣嘅。喺一個蔚藍嘅海角邊，住咗一位老漁夫同佢一個老婆，佢哋住咗喺嗰度33年。就嚟冧嘅房屋咧係用泥巴做嘅，老人家咧用漁網去捕魚，老婦人咧仲用房輪咧就去織布。有一日，老人家咧就去撒網，撈上嚟嘅全部都係軟軟嘅泥土。老人家咧第二次去撒網，撈上嚟嘅咧全部都係海草。老人家第三次去撒網，發現咧網上面有一隻魚，佢咧係一條不尋常嘅魚，係一隻金魚。金魚咧對老人家又懇求又哀求，就用人聲咧去同老人家咧就禱告啦，就話放過我啦，放我去自由，放我返去海上邊，你將會得到大量嘅贖金做回報，無論你要乜嘢都好。老人家聽到咧又驚奇又驚，佢捉咗魚有33年咁耐，第一次聽啲魚講嘢噶。佢咧就將魚咧放返入水裏邊，好細聲咁同佢講話放佢自由。金魚啊金魚，老天爺會祝福你噶，我唔需要你贖咩厚禮，走啦你，返去你深深嘅藍色海底，自由自在咁游到去你中意嘅地方。老人家咧返去老婆婆嗰度，就話俾佢聽呢個驚天動地嘅事情。今日啊，我個網捉到一隻魚，佢唔係尋常嘅魚，係一隻金魚。魚講嘢，用我哋嘅言語去講嘢。佢嗌我話要返屋佢，返去佢藍色嘅海底。佢應承咗話會俾豐富嘅贖禮俾我，我想要咩佢都應承，但我唔夠膽接受呢一份禮。我放返佢自由，俾佢返去藍色嘅深海裏邊。老婆婆咧聽到佢嘅老伴咁樣講嘢，就責怪佢：阿蠢蛋啊，呆瓜，係咩阻止你接受呢個贖禮啊？只不過係一隻魚啫嘛，你竟然嚇到咁嘅？你要有幾多嘢？你至少啊，你都要一個新水槽啊！我哋嗰個啊，已經由中間咁樣裂開咗啦。老人家咧就朝住蔚藍嘅海行去啦。蔚藍嘅海睇起上嚟咧，有一啲嘅風波。老人家好大聲咁樣叫金魚，魚就游過嚟問佢：老人家做乜嘢啊？你要啲乜嘢啊？老人家就對住金魚做個躬，就話啦：可憐下我啦，金魚娘娘，我個老婆喺度咒罵我年紀好大啦，佢都唔俾我有安寧嘅日子。佢話佢需要一個新嘅水槽，我哋嗰個已經由中間咁樣裂開咗啦。金魚咧就答得好乾脆嘅喎，唔使喪氣噶，個天會保佑你，你茅屋外邊有個新水槽啊。老人家咧就返去佢老婆嗰邊，佢個老婆咧而家有咗個新嘅水槽啦，但係咧佢比以前鬧得更加兇悍。阿蠢蛋啊，呆瓜！你就係識得喺個金魚嗰度要個水槽，
水槽可以有啲咩財寶啊？翻去啦，蠢蛋！翻去金魚嗰度，同金魚鞠躬，話你要一間體面嘅木造屋。老人家呢就朝住蔚藍嘅海行去。蔚藍嘅海睇起上嚟有啲洶湧，佢就好大聲咁叫金魚，魚就游過嚟問佢：老人家，咩事啊？你要啲乜嘢？老人家呢就對住金魚鞠躬。可憐可憐下我啦，金魚娘娘，我個老婆喺度發癲咁鬧我，我年紀大啦，佢都唔俾安寧嘅日子我。佢話佢要一間體面嘅木造屋啊。金魚呢就答得好乾脆，唔使喪氣噶，個天會保佑你噶，你會有一間木造屋。老人家呢就出發翻返去佢個茅舍，但係呢就見唔到茅舍嘅痕跡。嗰個地方呢有一座木造屋，磚造嘅煙囪油上白漆，厚實嘅兩道門呢就用橡木燒成。坐喺窗邊呢係佢嘅老婆，對住佢聲嘶力竭咁樣鬧：蠢蛋，呆瓜！你淨係識得喺金魚嗰度得到間屋，翻去啦，蠢蛋，翻去金魚嗰度。我唔要做低下嘅農夫，我要做貴婦人。老人家呢就朝住蔚藍嘅海去。蔚藍嘅海呢好唔平靜，佢好大聲咁樣叫金魚，魚就游過嚟問佢：老人家，咩事啊？你要啲乜嘢？老人家呢就對住金魚鞠躬就話啦：可憐可憐下我啦，金魚娘娘，我個老婆喺度尖叫怒罵我，用盡全力咁樣詛咒我。我年紀大啦，佢都唔俾安寧嘅日子我。佢話佢唔要做低下嘅農婦，佢要做貴婦人。金魚呢就發得好乾脆嘅，就話啦：唔使喪氣噶，個天會保佑你啊！老人家呢就翻返去老婆嗰度，見到佢見到一座高大嘅宅邸，佢老婆企咗喺玄關嗰度，着住華麗嘅暖心，一件用珍貴貂皮剪裁成嘅背心，頂上面呢仲戴住錦緞編成嘅頭飾，頸上面呢圍住厚實嘅珍珠，手指戴嘅係金戒指，腳上面着住嘅係好細膩好靚嘅紅色皮靴。企喺佢面前嘅係一啲羨慕嘅僕人，佢老婆正喺度掌摑呢啲僕人，掹佢哋嘅頭髮。老人家就對佢個老婆講啦：日安，伯爵夫人、男爵夫人，但願你要得到嘅都得到。佢老婆呢就撲去佢老公面前，打發佢到馬蓋嗰度做嘢。過咗一個星期又一個星期，老婦人呢就比以前更加瘋癲。佢命令老人家呢返去金魚嗰度，返去金魚嗰度同我深深咁鞠躬。我唔要做啲咩貴婦人，我要做威風嘅女王。老人家就好驚，佢嗌佢嘅老婆：你做乜嘢啊，女人？你癲咗啊？你食錯咗黑草藥？你唔識得點樣走出女王嘅步態，你亦都唔識得點樣去講好似女王咁嘅談吐，你會成為成個帝國嘅笑柄啊！老婦人就好嬲好嬲，向住佢個老公嘅塊面掌摑咗一巴。好大嘅膽啊你，死農夫，竟然駁我嘴！你夠膽咁樣同一個貴婦講嘢？你再返去海上邊，如果唔係，我一聲令下，寧情願都要將你壓住去噶啦！老人家朝住蔚藍嘅海行去，
蔚藍嘅海黑濛濛，佢好大聲咁樣叫金魚，魚就游過嚟問佢：老人家做乜嘢啊？你要啲乜嘢？老人家對住金魚鞠躬就話啦：可憐下我啦，金魚娘娘，我個老婆又發癲啦！佢話佢唔要做咩貴婦人，佢要做威武嘅女王。金魚呢就答得好乾脆嘅：唔使喪氣噶，個天會保佑你噶，你嘅老婆會係個女王。老人家呢就翻返去佢老婆嗰度，喺佢面前呢有一座好華麗嘅皇宮，佢個老婆喺大廳裏邊坐喺女王嘅位置，企喺女王嘅台隔籬呢係一啲貴族侍候住佢老婆，啲貴族幫緊佢老婆倒緊嚟自五湖四海嘅酒，佢慢慢咁樣品嘗蜂蜜蛋糕，四周圍呢都企住一啲長相好兇猛嘅護衛，佢哋嘅膊頭呢仲抬住好尖銳嘅斧頭，老人家就嚇親啦，佢鞠躬咁樣講：哦，敬畏嘅女王，向你請安，但願你得到你想要嘅一切。老婦人望都唔望佢一眼，就係命令佢要躝得遠遠咁。佢嘅貴族廷臣一哄而至，將老人家推到去門邊，護衛抬住斧頭就追咗上嚟，真係差啲冇將老人家劈成碎片。每個人都喺度嘲笑老人家：睇老啦，蠢鄉下佬，呢個係俾你嘅教訓。鄉下佬，你唔好着到你個靴大晒啊！如果唔係，你就要坐到去其他人嘅雪橇上面噶啦。過咗一個星期又一個星期，老婦人比以前就更加瘋癲。佢叫佢嘅廷臣將佢嘅老公帶過嚟。佢哋揾到老人家之後，就將佢帶到去老婦人面前。老婦人就同佢嘅老公講啦：返去對金魚深深咁一躬躬，我唔要做啲咩威風嘅女王，我要做海中嘅蜘蛛，我要住喺海洋裏邊，等金魚做我嘅奴僕，我要啲乜嘢佢就會帶嚟俾我。老人家連話都唔夠膽哼一句，佢嚇到收唔埋個口。佢朝住蔚藍嘅海行去，漆黑嘅風暴正喺度怒哮，海浪捲起咗好多飛沫，路浪正喺度嘶哮。佢好大聲咁樣叫金魚，魚就游過嚟問老人家：老人家咩事啊？你要啲乜嘢？老人家對金魚鞠躬，就話啦：可憐下我啦，金魚娘娘，我應該點樣應付嗰個邪惡嘅女人？佢話佢唔想做女王，佢想成為海中蜘蛛，佢想住喺海洋裏邊，要你做佢忠實嘅奴僕，帶俾佢任何佢想要嘅嘢。金魚一個字都冇應佢，淨係喺水裏邊拍擊住佢嘅尾巴，然後深深咁潛入去藍色嘅海裏邊。老人家等咗又等，但係呢個就係佢得到嘅所有答覆。佢返屋企，返去咗一間用泥做嘅茅舍，佢嘅老婆喺外邊坐住，擺喺佢面前嘅係一個爛咗嘅水槽。咁呢，故事就到呢一度啦。唔知大家聽到呢個故事係點樣嘅呢？呢一個故事呢，係由一個俄羅斯嘅作家作嘅，佢叫高爾基。佢寫嘅故事呢嘅年代啱啱就係俄羅斯禁書嘅年代。我睇呢個故事嘅時候呢，佢用一個詩詞嘅方式去寫嘅，我覺得個故仔幾好聽，所以今日呢就分享俾大家。如果你哋聽到呢個故仔都覺得唔錯嘅話，就喺下邊留言
like 我哋，同埋分享俾大家。最重要咧就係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，你就可以聽到我哋以後更新嘅床邊故仔講俾你聽。咁下次記得留意我哋新嘅一集床邊故仔講你聽啦。咁今日就係咁多，拜拜。